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十里銀灘宏大地產 Candy 啊。咁我哋已經有3日冇見面啦。咁因為前2日嘅話咧係星期6日啊嘛，咁係比較忙嘅。因為我哋之前嘅話都係影咗幾條視頻啦，介紹啲租盤啦或者售盤啦咁樣嘅，所以都吸引咗好多粉絲朋友出嚟睇樓嘅。所以星期6日嘅話咧，我哋係變咗比較忙，因為接待佢哋啊嘛。咁尋日星期1嘅話咧，攝影師都係比較忙嘅，又變咗搞其他嘢咯，所以我變咗3日冇更新呢條片嘅。咁今日係星期2，天氣非常之靚，好啱影視頻嘅，所以今 Candy 嘅話都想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套單位，喺3期海悅灣呢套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係69方嘅2房嘅。咁呢個係入戶呢度係有個鞋櫃嘅。入門可以換鞋放喺呢度嘅。咁呢個係餐廳位啦，佢有埋個餐台嘅，食飯都方便啲啊嘛，唔使買餐台啦。咁呢個係客廳位嚟嘅嚇，梳化啦、茶几啦、同埋電視櫃啦、同埋電視啦，都全部都有埋嘅。家私係比較齊全嘅，而且係保養得比較靚啊！呢套屋比較保養得比較新淨嘅，連埋個空調都係有埋嘅，所以呢套單位嘅話咧係可以拎包入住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出嚟呢個露台睇下啦，露台嘅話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呢個方位嘅話咧係屬於西北方位啊，西北方位嘅，睇田園風景啊，視線非常之開揚，好光猛，隱私又好。睇啲綠色嘅植物，心情比較靚，而且嘅話對眼就比較好啲咯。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個茶几啦，可以飲下茶啦，睇下啲景啊都幾好噶嚇。咁我哋入翻個房睇下啦。呢間房咧係屬於其中一間房，稍為細少少。而家係放咗一張1.2米嘅床，你可以放到1.5米嘅床都得嘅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放衣櫃嘅，呢個空調啦，同埋呢個叫咩啊？床頭梳妝台咧，全部都有埋嘅。呢間房咧，其實都幾光猛嘅嚇。咁啊，睇翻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咧，都係咁啊，啲間隔都係差唔多咯嚇。呢個係放雪櫃噶嘛，雪櫃位啦。呢個抽油煙機啦。煮食爐啦，同埋呢個廚房都係比較大咯，2、3個人煮飯都 OK 㗎。咁呢個生活露台嘅話，我覺得係比較實用咯，係啊。呢個係洗衣機啦嚇，呢個開埋窗都好通風嘅，所以變咗嘅話，呢個係2個露台嘅，比較實用啲咯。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而家係放咗一張1.5米嘅床，有埋個衣櫃同埋個空調。有埋個窗簾啦嚇，而家係早上大概10點鐘左右啦。你睇翻個攝影師俾個鏡頭睇下呢度啲景好舒服㗎，可以開埋個窗。開埋個窗嘅話咧，睇到整個田園風光，放埋嗰張床度睇個田園風光，舒服啦，隱私又好啦，光線又夠晒光猛啦。中間樓層嚟嘅，我哋睇翻個廁所啦嚇，廁所。咁呢套單位嘅話，呢個廁所嘅地磚係重新換過嘅。之前我哋交樓標準唔係咁樣嘅，係業主重新裝修過，重新換咗地磚嘅，所以顯得比較新淨啲咯。包括呢個洗手台都係重新換咗嘅，廁所都係呢個比較大咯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而家係只需要24.5萬就可以買到呢套單位。呢個係拎包入住嘅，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。如果觀眾朋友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訂閱我呢條片啦。如果想出嚟睇樓嘅話咧，歡迎你聯繫 Candy， 24.5萬全部都有埋㗎啦，好抵買。中意嘅話就唔好錯過啦嚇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